好啦，咁我哋嘅課程咧就正式開始啦。咁啊，歡迎大家參加呢一個量子針療啊。咁就我係你哋嘅講師啦。咁我姓陳嘅，咁大部分學員都係叫我陳導師。咁跟住咧，阿 John 助教咧就有啲事過唔到嚟，咁所以咧全程都係我去跟進你哋噶啦。咁當然呢度在座亦都係有一啲即係曾經喺出邊學過同人療法嘅。咁我哋就當然啦，唔想用翻呢個名啦，咁我哋就改咗佢個名叫做量子針療。咁其實呢個名咧應該係更加貼切嘅，因為佢係用一個類似量子糾纏嘅原理啦，去發揮佢嗰個治療嘅功效。咁量子針療係啲乜嘢啊？咁其實係一種由中醫嘅針灸同埋即係結合咗我哋自然醫學嘅一種叫做遙距治療嘅一種理念去結合成一齊。咁亦都唔係一啲叫做好新鮮嘅嘢。咁其實喺古代嘅時候，喺皇室入邊或者喺宮廷入邊啦，即係你唔好諗住啲御醫係可以真係摸到娘娘隻手，或者係啲妃嬪嘅手咯。咁其實有咩事咧？其實佢哋都係用一啲類似嘅嘢，用一個遙距嘅治療嘅方法去幫入邊，即係話喺後宮嘅一啲女士啦，咁所以絕對唔係一啲話好新鮮、好神奇咁但係好多人見佢嗰個運作嘅原理咧，就覺得咦有啲怪喎，係咪啊？即係話喺個公仔上邊落針，又會令到嗰個受治者咧係得到一個同步嘅治療。咁呢個會唔會有啲去好似嗰啲叫做茅山或者係落一啲咩降頭之類嗰啲咁嘅嘢？咁係咪好相似咧？其實咁呢個又係真嘅，亦都係好相似。因為能量你用佢喺正念嘅方面咧，佢就係幫人啦、醫到人啦、救到人啦。但係如果你係用喺一啲負面嘅層面上邊咧，你就會害到人啦，係嘛？咁所以唔使大驚小怪嘅。咁但係當然啦，我哋嘅學員基本上都係正念嘅學員嚟嘅，就唔會攞嚟做啲古靈精怪嘢咁所以大家可以放膽去用咯。咁佢係一種非入侵性嘅傳統嘅針灸其實就係一種入侵性嘅治療因為佢啲針真係要拮落去嘅。咁無論你喺香港即係執業甚至乎你過到美國都好啦，你要做一個針灸師，其實你都要考一個即係針灸師牌因為始終呢啲針如果係針我哋嘅四肢梗係冇問題啦，但係如果你話針我哋嘅身體或者係針我哋嘅頭部，咁其實咧就有好多考究嘅因為如果落錯咗針可能會有一啲即係反嘅效果嘅。呢一個治療嘅好處就係話，基本上我哋嗰一支針其實係唔係落喺人體嘅上邊咁對於一啲即係對針有恐懼嘅人好似我都係我都係好怕吉針嘅無論打疫苗嘅針又好，或者係去針灸嘅針，即係我個心都係有啲戚戚然，唔係好舒服嘅，始終有啲嘢吉咗落去咁呢一種治療嘅方法咧就比較簡單啦，係嘛？完全對嗰個受治者咧係冇一個入侵性喺入邊咁佢無論佢係知道又好，唔知道又好啦。咁喺我哋嘅即係話用肌力檢測去探索呢一個層面嘅時候，咁同出邊嘅理解係有啲唔同因為坊間出邊講咧就話，如果嗰個受治者佢唔認受，或者佢唔同意或者佢唔知情，其實都會影響咗個治療效果。但係我嘅實質嘅體驗就唔係，完全係冇影響嘅你見人哋落降頭都係啦，佢唔會問你我落你降頭好唔好你接唔接受你唔接受就冇效唔會嘅。其實唔成立嘅呢一樣嘢咁呢個係我自己即係透過一啲實質嘅運作啦去了解過，對方真係唔需要知道嘅所以你要同一個陌生人去施針嘅時間咧，你基本上你有佢一張照片啦，你有佢個名咧，其實已經好足夠噶啦咁如果同親人施針嘅咧就更加簡單啦因為一個家人即係喺個家庭入邊成員與成員之間其實係好親密嘅咁基本上即係話你對你嘅仔女啦、你嘅配偶啦，或甚至乎你嘅父母咁樣，基本上佢嘅樣係嘛，你已經係入晒心入晒肺，所以你唔需要刻意話一定要望住嗰張相嚟做咯。咁但係如果同一啲即係比較陌生嘅朋友去做
你就需要即係有佢張相片或者有佢個名。咁一直以嚟我幫出邊做即係出邊嘅人做一啲健康管理都係啦。其實我大部分嗰啲病人我都係唔認識嘅。咁好多時佢過嚟之前，佢都會發一張相，發咗佢個名俾我。咁我就會用我嘅方法去探討咗佢身體入邊每一個層面嘅問題，做咗一個備忘喺度。咁當佢本人嚟到嘅時候，咪可以好快速話俾佢聽你有咩問題咯。咁但係我哋從來唔會因為我未見過呢一個即係話嚟做健康管理嘅人我唔認識佢嘅，我就唔可以預先去探索佢嘅身體咧。其實唔會嘅所以我哋一再強調啦，你係唔需要得到受治者認可，你都可以同樣可以幫得到人好啦，咁呢一種針灸即係遙距針灸嘅方法咧，其實係可以治療到好多唔同類別嘅一啲疾病都可以做到咁包括有一啲情緒嘅問題啦一啲痛症啦，咁甚至乎一啲腫瘤，基本上佢都可以處理得到好啦。咁喺我哋運作嘅時候咧，其實我哋需要有啲工具去幫我哋咁基本上就係最主要啦。咁話得係一個即係針灸嘅治療。咁其實一定要有一個咁嘅穴位嘅銅人喺度。咁當然佢唔係銅做嘅因為現代嘅科技咧就唔會揾一啲咁貴價嘅金屬，唔會用銅去做。古代就真係用銅去做嘅咁而家咧我哋就係話用一啲塑膠料啦。咁而呢類嘅公仔咧，亦都有兩類，一類係硬膠做嘅，就落唔到針嘅。咁另一類就好似呢啲咁啦，係軟膠嚟嘅，即係你撳落去係腍嘅。咁佢係可以俾你練習施針嘅時候用，係啦。咁除咗呢個銅人之外，咁亦都要有一啲即係話代替傳統針灸嘅時候用嗰一種針啦。咁我哋就會用一啲即係話電導嘅珠針去做。咁呢種珠針咧，亦都唔係普通嘅珠針。係啦，咁我哋係加持咗一啲大嘅能量喺入邊，咁所以咧佢嗰個反應係更加快嘅好，咁除咗即係基本上針同埋呢一個穴位嘅銅人之外，咁我哋亦都係可以為咗嗰個治療嗰個效果去加強佢嘅時候咧，我哋亦都會即係話建議可以選擇兩類嘅東西，一個咧就係紅光箭啦，咁好多我嘅舊學員咧其實都用緊嘅，喺屋企都有嘅。咁所以呢個紅光箭咧就唔係一定要買，即係你喺屋企都有咯，係嘛？咁你就無需要係額外買多一個啊嘛。咁因為呢個箭咧size 唔係好大，咁一個箭咧可以同時間咧可以將3個銅人咧係將佢哋捆綁埋一齊嘅。即係如果你話我一個銅人係治療，即係幫一個受治者去連結咗嘅。咁你可以其實咧，你同時間咧可以即係用一啲魔術嘅接帶啦，即係喺嗰套系統入邊，我哋會俾埋你嘅。咁將佢哋紮埋一齊咁然後就着咗佢嚟到用好啦，咁另一種可以即係話喺量子針療入邊可以即係提升個效益嘅係一啲咩設備咧？就係一啲叫做舒曼波嘅機咁傳統而家我哋喺坊間買到嘅舒曼波機咧，其實係多數都係呢一隻嘅啫。咁呢一隻咧係一啲比較即係輸出個功率係好低嘅低到點樣咧？咁基本上我開咗噶啦已經好啦。咁如果我哋擺一塊磁鐵喺上邊咧，大家如果好眼力嘅，其實你會睇到嗰塊磁鐵喺度，即係有少少湧動即係掩樣咁樣，你喐下，即係佢係有一個磁場出緊嚟，不過唔係好大。咁呢啲機咁細部嘅功率，其實攞嚟做咩噶？嗱，首先講佢嗰個應用嘅範圍可以照顧到幾遠嘅地方咧？其實大約係3平方米。你超過呢個範圍，基本上個頻率到唔到噶啦，好細嘅啫咁如果我哋有陣時去會展睇展覽啦，標準嘅展覽一個畫位，通常就3米乘3米嘅，即係9個平方米。咁但係咧，佢只係俾到你嗰個9平方米入邊嘅1/3嘅空間。
咁適合攞去邊度用咧？適合攞去譬如擺喺床頭啦，擺喺床頭。又或者有啲人有冥想嘅習慣嘅，你亦都可以將呢部機擺喺身邊。咁舒曼波嘅作用其實係咩咧？舒曼波其實7.83係一個地頻，即係地球本身自己一個脈動嘅頻率嚟嘅。咁其實生活喺地球上邊所有嘅生物，無論佢係飛禽走獸，又或者係植物，其實都係受住呢一種大地7.83嘅頻率咧喺度滋養緊嘅。咁可惜即係話現代人嗰個生活嘅環境咧就一路改變，大部分人咧都係住咗喺啲 apartment 上邊。咁你知啦，而家50層嘅又有，60層嘅又有。當你隔咗咁多層嘅時間咧，其實係好影響一個人去接收大地嗰個振頻，做一個療癒嘅。因為所有嘅生物其實都係需要佢噶啦。咁所以有啲人當你冥想嘅時候，你想自己個效果會好啲啦，集中精神啦，或者有啲人係攞嚟做助眠嘅。有啲人個睡眠嘅質素唔係太好啦，咁佢就擺一部呢啲機喺自己嘅床頭，咁啊對睡眠嚟講咧，亦都係有幫助。咁呢隻機咧，其實最初設計出嚟咧，並唔係幫人瞓覺，亦都唔係幫人打坐，係俾一啲音響嘅發燒友擺喺佢哋嗰啲監聽室入邊。因為當一個房間，譬如話你做晒隔音之後啦，一個房間，如果你要令到低頻嘅表現更加即係話乾淨嘅，你就一定要擺一部機喺度，即係擺呢個7.83個地頻嘅機喺度。咁所以嗰啲所謂金耳朵嗰啲 Hi-Fi 發燒友咧，佢哋就好奄尖啦。咁所以一定要喺佢哋嘅視聽室入邊咧擺一部呢啲機入邊，咁就可以照顧到佢哋，即係聽起上嚟嗰個低頻係沉實得嚟係乾淨嘅，唔會拖泥帶水嘅。好啦，嗱咁呢個就係一啲叫普通嘅舒曼波機，個功率係低嘅。咁坊間其實係賣緊幾多錢咧？其實如果你喺淘寶揾咧，保證你唔使100蚊人民幣，咁基本上你都買到噶啦，都買到。咁但係我哋推薦嘅咧並唔係用呢一類，因為呢個功率太細啦。我哋會推薦用呢一類。因為我嘅舊學員咧，好多都會知道，其實導師呢度係有呢一種大功率嘅舒曼波機。咁啊，功率大到點咧？佢可以照顧到一個700平方尺嘅面積，即係你個單位，譬如話你使用面積可能有600零700尺，你擺一部機喺度，基本上都夠晒。咁佢功率係相當之驚人嘅。唔係掩樣啊，係發晒地頻嘅，係好大功率嘅。咁你話大功率會唔會對我有影響？低頻係對人冇影響㗎，因為我哋人其實需要嘅係低頻，即係由1個赫茲到30個赫茲係我哋最適合我哋人體去應用嘅，所以你唔使驚佢個頻率即係太勁啊。咁呢一種就係叫即係大功率嘅舒曼波機。咁我哋嘅售價咧，呢一個因為係額外去選購嘅，咁呢個售價咧就係只係為到300蚊港紙嘅啫。咁呢一類，如果你哋喺出邊買，因為我自己上淘寶買啦，可能80、90蚊你都買到。咁但係我覺得就冇乜意思咯，冇乜意思。咁一陣喺講到再應用嘅時候，我哋會再講多啲。咁同時亦都要提一提呢一個紅光箭啦，因為坊間咧一般佢哋建議你用咧就唔會叫你用呢啲紅光箭嘅，佢哋會用一個白色嘅 LED 射燈，咁但係都係有閃頻嘅。咁但係嗰個價錢亦都大家都知道相當驚人嘅，賣到4字頭啦，4000幾蚊。咁我覺得係完全冇呢個必要，冇呢個必要。咁我哋為咗想加強嗰個量子針療嘅效果，咁我哋就去嘗試啦，就揾咗呢一隻而家我哋現成用緊嘅，我哋用緊。咁呢張箭咧，我哋以往賣俾學員咧，就應該係賣緊800蚊。咁但係如果係即係我哋報讀咗呢個課程嘅學員，如果去買咧，就只需要500蚊就得噶啦。咁個效果係絕對好過一啲白光嘅閃頻。咁至於唔同顏色嘅閃頻，係咪真係或者白光啦，或者係其他嘅顏色嘅光，係咪真係有唔同嘅效益咧？一陣略我哋都會講一講。好，咁用後一陣再談下。咁呢啲都係一啲輔助嘅工具。咁但係即係話，如果我唔用舒曼波機，我唔用呢個紅光箭去做輔助，其實可唔可以都做到一個量子針療嘅效果咧？其實都做到嘅，只不過個效益咧係冇咁高嘅啫。如果呢個效益係1嘅，咁呢個係3咯，佢嘅效益係3，即係會提升咗3倍。
係有唔同。咁同埋喺嗰個時間控制方面會比較好啲咯。好。好，咁講量子針療之前咧，我哋談一談一個，即係講一講一啲舊嘅信息啦嚇。因為以往上我哋進階班又好，或者係初班都好啦。咁其實導師一路都係提倡緊，即係亦都係講緊呢一樣嘢嘅。人係每一個人其實都係一種跨維度嘅生物。我哋呢個肉身所擁有嘅係一種叫做顯意識，而肉身所存在嘅維度係第3個維度。呢個大家以前上過課應該都有個概念嘅。好，再落去就係講第4維度啦。咁第4維度就係我哋靈魂嘅維度。我哋靈魂嘅維度，咁靈魂維度入邊其實仲包含咗呢啲人嘅咩系統入邊運作緊嘅咧？包括你哋嘅經絡啦，經絡入邊嗰300幾個穴位啦，咁仲有就係你哋嘅脈輪啦，其實都係喺4維空間嗰個系統入邊運作緊嘅。咁再跨上去一個維度就係我哋第5個維度啦。第5個維度就係我哋高我嘅維度。佢擁有嘅係一種叫做超意識，而我哋今次係應用一種叫做我哋嘅高我擁有嘅超意識，去幫我哋做一個簡單嘅連結。即係唔係我哋嘅4維用潛意識去做，而係我哋5維嘅高我用超意識去幫我哋做一個連結嘅。因為如果冇咗呢個連結就冇意思啦，你只係吉緊一個公仔嘅啫。但係如果做咗個連結咧，就係譬如話我要做一個療程即係用一啲針灸嘅針法去做一個療程。咁我首先一定要我同個穴位嘅同仁要做一個連結先嘅。如果冇連結就冇咗呢個效果。而負責去幫我哋做連結嘅咧，就係高我所發出嚟嘅一種叫超意識去做。咁聽起上嚟就好似摸不着頭腦。咁一陣我哋會試，即係話俾大家每一個人去試。咁係咪真係連結得到啊？透過機力檢測，你可以揾到答案嘅，係啦。好啦，呢一種將針灸、中醫嘅針灸結合咗能量醫學嘅遙距治療咧，其實呢度有啲重複啦，即係我哋啱都講過，即係話係透過高我嘅超意識，將我哋3維同4維空間裏邊嘅特定粒子係連貫起上嚟。咁所以嚴格嚟講咧，因為量子糾纏呢個字眼就比較多啲人去敘述嘅。咁嚴格嚟講咧，其實佢唔算係量子糾纏，應該嚴格嚟講叫粒子嘅糾纏，係啦。咁只有5維空間嘅一啲能量，先至可以將4維入邊嘅一啲信息，同我哋3維呢一個肉身去做一個連結。佢係咁樣得翻嚟嘅。好啦，咁當連結完成咗之後，咁我哋只需要按住，即係喺教程入邊，我哋會有一啲比較基本嘅一啲叫都市病啦咁都有幾百項噶啦，咁就會俾大家去參考點樣按住教程入邊俾你嘅穴位嘅資料然後就喺呢一個穴位同人身上邊去施針咁當然你針完佢之後，如果你冇紅光線嘅，其實一樣有效嘅。一樣有效，只不過嗰個效益冇咁高嘅啫，係啦。你落咗呢一個閃頻落去咧，一陣我哋講就落咗一個閃頻落去之後咧，個效益就會高好多，即係高過3倍啦。咁而且喺能量嘅治療入邊咧，基本上係冇距離嘅限制呢個同我哋以前即係能量嘅課程入邊所講嘅都係一致嘅無論受治嗰個人佢係面對面同你一齊又好，又或者佢喺地球嘅另一面都好，係冇分別嘅所以係完全冇一個距離嘅限制咁同埋喺稍後再俾你哋嗰本教程入邊咧，咁當然入邊都有好多所謂病例嘅列明喺度啦咁而呢啲所有嘅名稱咧絕大部分我哋都係用
西方醫學嘅名稱去做即係例如我哋西醫叫做糖尿病，咁中醫唔係叫糖尿病啦，咁中醫就消渴症啦叫做。咁如果你就咁睇消渴症，好多人都要經過一番理解先至明嘅。咁但係如果你話一講話糖尿病，咁就好多人都知道係啲乜嘢。咁所以呢個分享咧，我哋係用西方嗰個病名去做嘅咁而整個課程入邊，你亦都唔需要擔心話，哎呀，我又冇中醫嘅基礎，亦都冇針灸嘅基礎，會唔會掌握唔到咧？咁樣樣。咁其實呢套課程咧，原創者就係譚輝先生啦。咁佢本身係一個美籍嘅華人。咁其實佢喺外國咧就係都係教外籍人士嘅啫。咁佢用好多代號嘅，即係用一啲英文同埋數字嘅代號咁因為你叫外籍人士去學穴位個名咧，對於佢哋嚟講就好難好困難。咁所以佢有一個對照嘅資料俾我哋去查嘅咁大家所以喺一陣去揾穴位嘅時候咧，我哋都係靠一個咁嘅中英嘅對照表啦。咁你就好容易揾到嗰個穴位喺邊度噶啦好，咁就再落去好啦。咁講到佢嘅特點啦。基本上一個同人，佢可以同時間最低限度可以處理到兩組嘅問題，即係譬如話嗰個人又有感冒又有腰痛，係嘛？咁呢兩個病咧，其實可以喺一次過喺一個同人身上去落針，即係落兩組嘅針喺入邊咁最多係幾多組咧？最多係3組，即係盡可能唔好超過3組，兩組係綽綽有餘嘅好啦，咁講到一個即係集體嘅治療嘅方式啦。點樣去做一個集體治療咧？我舉例一個家庭可能佢有4個成員或者5個成員包括爸爸媽媽啦，包括可能2個小朋友啦又或者係一個工人姐姐啦甚至乎你可以一家7口，哎呀，我仲有即係爸爸媽媽一齊住嘅總共7個人，因為每一次咧佢最多可以連接到7個人嘅。好啦，如果咁唔好彩患感冒，即係喺個流感嘅旺季入邊，哎呀7個都交叉感染晒，係嘛？咁你唔需要揾7個同人嘅，你可以用1個同人去同時連結嗰7個患咗感冒嘅人。咁針就落一套，但係佢同時可以連結7個人可以咁樣去用咁呢個算係一種叫做集體嘅治療咁好啦。咁我哋頭先講過話，一個公仔最多佢同時係處理2個問題，好啦。咁如果嗰個人係多過2個問題，又如何咧？咁頭先我哋都講過，最多係3個啫嘛。如果佢有5個咁點啊？有5個你可以揾2個公仔去做，2個公仔，但係連結上有少少技巧嘅即係點樣？譬如話我一個人，我周身病痛，我有5、6個問題，係嘛？咁我點樣用2個同人去同我處理呢6個問題咧？係可以嘅，做一個唔同光譜嘅連結就得噶啦。咁呢個光譜一陣點樣連結？用咩顏色嘅光？一陣我哋再講好啦，咁嚟到呢度咧，其實就開始要講連結啦。咁連結咧就麻煩Steven， 你同我每人傳一個公仔俾佢哋啦。Steven， 你有個公仔喺我度。係啊。你想攞多個啊？定係你用翻你舊嗰個咧？OK， 好啦，咁而家咧，我首先要俾啲 cream 你哋先吓。咁你哋每人1支啦，後邊就4個人用3支啦，好嘛？大家 share 啦，係啦，我有3支嘅，你哋大家 share 用，係啦。點解導師嘅量子針療咧唔收外人咧？就係因為我嘅學生都懂得呢個基地檢測，因為有咗呢個基地檢測，你先可以印證得定唔得嘅因為如果你話就咁樣用一個即係蓋有嘅方法話我做個連結，咁連到定連唔到咧？其實你冇辦法做一個肯定，你只能夠透過基地檢測去揾出嗰個答案
揾出個答案。好啦，咁我哋做檢測之前要做乜嘢啊？熱身啦，係嘛？仲記唔記得啲熱身點做啊？有冇印象啊？6個位係嘛？咁啊，右手揞住你哋個肚臍，左手捽呢個即係任督二脈嘅交匯處啊，呢個人中啦，同埋你嘅承漿穴啦。咁一路捽嘅時候咧，你眼睛就望一個大八字，好大嘅八字，最左望到最右，最上望到最下。好，嗱，慢慢做啊，15秒就得噶啦。好啦，做完唇位，跟住做我哋嘅書中穴啦。書中穴就喺我哋呢兩粒鎖骨啊對下1.5公分度啦，係啦，用拇指同中指。平時你哋有冇做噶？係啦，同時隻眼亦都係啦，一路望翻一個大嘅八字，望大八字係有意思噶吓，係訓練緊你嘅辨肢體。辨肢體係負責咩噶？左右腦信息交換。好，跟住要企起身做啦，起身嘅時候就小心啲啦。好，好啦，右手依然按住你嘅肚臍，左手用指尖去按摩你嘅尾龍骨嘅骨尖，眼睛望地下，望一個小八字就得啦。記住八字嘅方向啊，唔好調翻轉嚟望。好，做完呢個位之後，我哋可以坐翻低啦。咁啊，跟住用我哋嘅右手喺我哋嘅胸線位度，係啦，敲擊佢幾多下？50下。好啦，咁啊，水分幫大家睇咗噶啦，水分基本上個個都夠，但係咧，你即係暫時得你一位係有逆能轉向，係啦，記唔記得點收啊？嗱，拇指向下，嗱，冇事嗰啲就唔使做啦，即係佢因為有逆能轉向，所以佢就要做呢一個修正啦。放軟呢個手腕，一定要放軟，係啦，右手捉住左手最尾嗰3個手指啦，捉住佢，放鬆晒啦，然後向下拉3下。放得好鬆嘅個手腕要嗱，你睇下嗱，導師係有個關節嘅喐動噶嘛，係咪？就唔係喐個手踭嘅，淨係喐個手腕嘅啫。OK 嗱，1、2、3，係啊，拉3下就夠啦。好，我而家睇下你有冇逆能轉向啦。嗱，我要拉翻3下，因為我拉咗就變咗我逆能轉向。好，咁修正咗啦。好啦，6個狀態都正常，而家就可以同你呢一個穴位嘅同仁咧，做一個簡單嘅溝通。好啦，而家咩都未做，但係我哋首先嘗試檢測下佢先。我哋點樣 check 咧？好啦，我哋俾一個好簡單嘅指令去問。你話我與同人連結嘅檢測，又或者係同人與我連結嘅檢測都得。強代表連結咗。弱咧就代表未連結，所以當下呢一刻你應該係 check 到弱嘅，得唔得？好，試試 check 咗佢先 ，confirm 咗佢係咪未連結嘅先，係啦。係啦，係弱嘅，即係你問同人與我連結嘅檢測，或者係我與同人連結嘅檢測，佢會同你 say no， 因為未連結。好啦，連結嘅方法其實好簡單，你只要觀想有一道白色嘅光降臨喺嗰個穴位嘅同人身上，係啦，然後第二道光
就降臨喺你自己，或者係如果你幫別人做嘅，就嗰道白光就降臨喺嗰個人身上，係啦，一道白光俾個同人，一道白光俾自己，或者係俾嗰個受治嗰個人，係好啦。咁啊連結咗之後，即係當你兩個觀想都做晒啦，咁你可以再做一個連結嘅複核啦，咁你就可以 check 下同人與我或者係嗰個受治者啦。嗰個連結嘅檢測，睇下而家會唔會由剛才嘅弱變咗做強。如果係強嘅話，即係話你剛才嗰個白光嘅投放咧，就係透過呢一種所謂超意識，我哋嘅高我幫我完成咗啦，完成咗呢個連結啦。強唔強？唔好挫，唔係挫嘅。係啦，你一挫就係用咗臂嘅力，我見你係咁挫，係成個手臂嘅力，其實係手指嘅力嘅啫，係啦，好溫柔。三隻手指要搭住四隻手指，死我唔記得晒咯。三隻手指係搭喺四隻手指嘅上邊，係啦，唔係咁離開嘅，離開你就變咗係成日都以為咁樣挫就啱，其實唔啱嘅，唔係咁挫嘅，冇呢個動作嘅，係啦，搭住咗佢，保持咗距離，呢隻手指公係慢慢推佢過去嘅啫。係啦，手指對手指嘅力，好啦，白光嘅連結係俾一般人用嘅，所以一般人我哋就叫做冇果位嘅人。但係我嘅學生基本上都係有果位嘅學生，係嘛？最低限度都二果噶啦，冇初果嘅我嘅學生，點都攞到二果噶啦。但係有果位之後，你想嗰個連結更加時間長啦，同埋即係穩固啦。你可以觀想嘅時候，俾金色嘅光俾佢，即係第一道金色嘅光俾咗個同人，另一道金色嘅光就俾嗰個俾自己或者係俾嗰個受治療嗰個人。金色嘅光係穩固好多，兩者嘅比較就話，如果係一啲好普通意識能量嘅人，即係講緊係100、200嗰啲啦，即係好 normal 嗰啲普通一般出邊嘅人。佢呢個連結大約可以維持50分鐘度，呢個係最少嘅。咁隨住你嘅意識能量越嚟越強，即係如果我有300幾、有400幾，甚至乎有500幾嘅顯意識嘅能量，你嗰個時間係會長啲嘅，係啦。呢個係取決於你嘅意識能量嘅高低，係啦。咁而金剛咧，金剛就話就算你有初果嘅果位都好啦，唔好話去到2果，你最低限度都可以有4日嘅連結。即係一連結咗，你唔理佢擺喺度都好啦，佢係同你保持4日嘅連結，咁呢個係有個方便嘅，方便係乜嘢咧？唔使成日下下，即係譬如話我用紅光帶包住咗佢，我唔使次都即係都去做一個連結咯，呢個係比較簡單啲，同埋穩定好多嘅，咁啊用金色，咁當然你哋可以純粹用金色去做都得，因為你哋每一個。最低限度都有啲2果嘅果位，係完全冇問題嘅。總之你嘅意識能量或者叫潛意識嘅能量越高，連結嘅持久性就越長，即係受呢一個基礎嚟到控制嘅。好啦，又要講翻呢個紅光箭啦。我哋一般用嘅時候係點樣用咧？其實紅光箭咧，就除咗有呢張箭之外咧，佢會俾咗一塊咁嘅魔術貼。呢個魔術貼咧，其實係有彈力嘅。因為呢個紅光箭出邊獨立，你買翻去之後咧，其實係可以做好多紅光嘅治療啦，係嘛？咁紅光箭就係話呢一塊咧，總共有係咪120粒？除3 120除3 40個，係啦。咁呢一種咧係一種迷你嘅紅光箭，而每一粒燈珠咧入邊係有2個頻譜喺度，但係咧佢總共係有3個發光體喺入邊，每一粒燈珠。咁呢3個發光體其實係啲乜嘢嘅頻率嚟嘅咧？
有一粒係紅光嘅660。咁呢個頻譜咧，最主要係照射嘅時候咧，係可以提升到我哋皮下嗰個膠原蛋白嘅製造分泌。咁所以咧，大部分呢一種紅光咧係俾人美顏用嘅。即係話，如果我想改善下皮膚咁樣係嘛？即係除咗搽啲精華素啊各方面之外，仲有冇其他係可以幫到嘅咧？咁呢一個用光譜物理性嘅原理係可以刺激到你皮下脂肪，唔係皮下脂肪，皮下個膠原蛋白嗰個製造係會提升嘅。咁所以咧可以攞嚟做美顏嘅。咁美容院亦都有一啲射頻嘅燈啦，淨係660啊或者650咧，就專係俾你射皮膚用嘅。好啦。咁頭先我哋講過，每一粒燈珠入邊係有3個發光嘅二極管喺入邊。咁有一個係660，咁仲有2個係咩咧？仲有2個就係850。呢2個850咧係會同時着嘅。佢目的嘅作用其實就係消炎止痛咁所以嗰啲如果有即係肌腱嘅問題啦就算係好深層都好啦，咁你可以透過呢個紅光線，因為佢有個 power 嘅就係有5級嘅功率嘅。你如果校到佢最大咧，佢可以呢一種所謂近紅外線咧，其實佢可以穿透大約係15公分，好深噶啦，15公分即係有6寸噶啦，即係咁深層嘅筋腱黏連，佢都解得到嘅。咁點解我哋會咁清楚咧？就因為我自己係一個受益者嚟嘅，咁當年咧冇咁多國產嘅出品啦，咁係買咧，我哋係買韓國嘅。咁喺邊間買咧？係當其時而家係叫做 eCauseway， 係啦，一間馬來西亞係咪啊資金嘅公司係啦。咁佢賣嗰塊咧，當然唔係馬來西亞做嘅，係韓國做，係一個 SE 品牌。咁當其時大約係賣2000蚊到。咁我其實喺20幾30年前咧，我即係嗰陣時都啱啱出嚟創業啦，做廠啦。咁有一次咧，我就放工搭巴士嘅啫，嗰個時候咁我嗰陣時係住麗城，咁喺嗰個麗城嗰個迴旋處嗰度咧，個巴士咧就急停啊！突然間唔知點解急停，咁我係最後一個上車，即係我係最近擋風玻璃嗰個。咁成扎人咧就一急停就梗係壓落嚟啦，係咪？一壓落嚟咧，我得一隻手可以掹住嗰個扶手嘅啫，咁另一隻手就抽住個公事包。咁變咗啲人一壓落嚟咧，我梗係要頂啦。咁用咩頂啊？係咪？一隻手揸住公事包，咁靠呢隻手去盡量拉實佢咯。係啦，咁呢度拉傷咗，其實係好深層嘅呢個位。咁已經而家數翻轉頭，真係有30年噶啦。佢一路困擾咗我，大約有22-23年到啦。咁喺呢段時間，我唔係冇理佢噶，我係尋求過好多嘅方法，包括一啲綜合嘅治療師即係做筋腱推拿全香港最叻嘅推拿師，我哋都揾過嚟用。但係推完好一陣咯，之後又復發噶啦，即係你稍為有啲動作搞錯咗用錯力佢又復發。我最嚴重嘅時候咧，成個背脊係發晒炎已經。雖然係一邊嘅即係嗰個肩胛骨嗰度，但係令到我成個背脊發晒炎，發到咧我條頸椎咧都向前咁傾咗。咁啲人打側睇我咧就好似阿伯咁樣發炎發到咁樣咁好難搞啊！咁即係喺7-8年前度啦，咁我就開始即係知道有呢樣嘢，因為嗰陣時我都唔係好識用呢啲設備。咁啲朋友話喂，你試下得㗎。咁我就好啦，咁橫掂都係唔係貴係嘛？即係當年嚟講，咁買咗一張翻去試。咁我係點用咧？咁譬如話呢個係枕頭，呢個係枕頭，我只不過係將張線擺喺枕頭下邊，就令即係變咗呢度係枕頭啦。我只係擺咗個肩胛嗰個位度，墊住佢嚟瞓嘅啫。咁佢部機當其時都係可以做一個30分鐘嘅 setting。咁我一般嚟講係做1個鐘。即係我着咗30分鐘，30分鐘我未瞓着嘅，開多一次，咁咪有1個鐘咯。我如是者做咗大約47日，直至我發覺，咦，點解唔痛咯？即係不知不覺慢慢好，慢慢好，係啦，47日就完全咦冇晒感覺咯，鬆晒咯，啲炎症退晒，完全退晒。自此，我呢一個舊患係未曾復發過。所以佢係同我根治咗嘅，即係一啲好深層喺肩胛骨後邊嘅一啲
即係可能有啲筋腱啊，成組嘢係拉傷得好深嘅，即係你推拿師點樣用手法去搞都搞唔到咁深噶啦。佢得，佢嗰個穿透力可以同我根治咗呢一個咁多年嘅問題，咁所以佢對一啲痛症嘅處理咧，我係好有信心，好有信心。咁當然啦，而家喺國內咧，紅光嘅治療咧，其實係都應用得好廣泛啊。除咗攞嚟做一啲痛症嘅治療啦，啊，譬如女士經痛啊，咁佢都會叫你敷喺你嘅小腹度啦，係嘛？男士咧前列腺肥大嘅問題啦，佢就會叫你坐喺嗰張墊上邊因為坐喺度咧，即係話你嗰個會陰嗰個位咧，其實係最近男士嗰個前列腺嗰個器官。咁所以你坐喺度做就得噶啦。咁其他嘅你邊度唔舒服你就照邊度啦，係嘛？即係如果你肩頸唔舒服嘅，你中意坐喺梳化搭住佢又好，係嘛？或者我條脊椎唔係好舒服喎，咁你攤直喺個床度，譬如呢個係枕頭，我攤直咁你瞓上去，同你照個可以照頸椎同埋照上胸椎。如果你腰椎唔舒服，你咪擺低啲咯，即係擺腰個位咯，咁然後再用呢一塊魔術貼去固定佢咯。即係用個魔術貼去固定佢咯，係啦。咁其實即係話佢獨立嘅應用，其實都好廣泛，咁所以你唔好諗住話，我買咗張紅光墊翻去，係咪淨係為個同人用㗎？唔係嘅，一家大細都用得，係嘛？佢依家又可以消炎，又可以鎮痛，亦都可以美顏。咁睇你做唔做啦？因為有啲係交咗俾美容院做㗎嘛。好啦，咁呢個應用嘅時間好簡單啦。如果我一用嘅時候，先貼咗一邊先啦，咁將佢黐埋咗一齊。咁你無論係用一個同仁又好，兩個同仁都好啦，冇乜所謂嘅。睇你同幾多個人做啦。因為同仁嘅接駁，頭先我哋講過啦，可以一個同仁最多接駁7個同症候嘅人。又或者你一個人入邊嘅問題太多啦，你可以同時揾2個同仁去做連結，去幫你手。咁呢個2個同仁做連結咧，我頭先講係有少少技巧嘅，就係話如果你用2個同仁去幫一個人做，幫我做，你唔能夠2個都用白光，亦都唔可以2個都用金光，因為咁係連唔到嘅。唔信你翻去試下，係連唔到嘅。係啦，你只能夠一個用白光去連，一個用金光去連，得唔得？係啦，咁要落嘅針當你落好晒啦，咁好似包粽咁啦，捲住佢嘅啫，因為有條有彈性嘅魔術帶啦，咁自己係用咩光啊？有2個，一個金一個白。嗱，光基本上唔係，即係連結嗰下你有2種光嘅選擇，白色嘅光。即係觀想住白色嘅光投放落去，觀想住金色嘅光投放落去，嗰度就可以用2種光一齊用。但係如果你一個公仔治療一個人，或者2個公仔想去治療一個人，你就唔好諗住2個都俾白光佢，因為係連結唔到嘅。第二個即係你連第一個得，第二個係連唔到嘅，所以第二個你要用金色嘅光去連，得唔得？但係自己就當我係白光，但係我一個公仔有金光，一個公仔有白光，係咪咁意思啊？嗱，2個公仔，第一個公仔你俾白光佢，跟住俾個白光自己啦。第二個公仔你俾個金光個公仔，俾一個金光自己。係啦，咁就2個唔同嘅公仔就同時都連結咗我啦。係啦，咁當然2個公仔落嘅針係唔同嘅，係啦，可能一個係即係腰酸背痛嘅，一個係醫糖尿嘅，即係可以唔同嘅症咯，可以去咁樣去用。好，咁擺咗喺度之後，好啦，嗱，咁呢個我哋通咗電嘅開關啦。好，下邊呢個係開關掣，一撳咧，其實大家見到佢係長着嘅，長着。咁但係喺我哋呢一個治療入邊咧，我哋就唔可以選擇長着啦，我哋要選擇10個赫茲，即係話佢係每秒鐘要閃10下嗰個頻率，即係呢一個。如果我哋再撳多一下咧，佢就會變咗40個赫茲，係一個好即係一個快閃嚟嘅。呢個係慢閃，嗱，我撳多一下啦，就快閃。嗱，佢閃緊嘅，但係好快，1秒鐘閃40下。咁呢個唔適合攞嚟做量子針療。
最適合就係選呢一個10個 Hz 嘅閃頻，咁即係話重新開一次啦。咁第一下長着，第二下呢個就係10個 Hz 啦。好啦，選完10個 Hz 之後，佢上邊呢度仲有粒掣咧，就係俾你揀時間。一開機咧，佢會俾20分鐘你先，20分鐘啊。如果你用機力檢測去 check 過，咦，我要用30分鐘喎，咁你就撳多2下啦，佢就會變咗30。而呢一部迷你嘅紅光機，佢只係提供到30分鐘嘅定時俾你嘅啫。如果你話，我醫一啲重症，可能要1個鐘頭，甚至乎要2個鐘頭喎，即係嘅閃頻去幫佢喎，咁你就要再撳多一下，變成一個 on個 on 字，佢就會長着啦，長着。咁即係話你唔 cut 電，你唔熄機，你要佢閃3日3夜都得，係啦。但係當然啦，我哋懂機力檢測嘅人，你就會知道呢一個受試者其實受試者佢係需要照幾耐嘅，即係睇你咩個病啦，個病嘅嚴重性啦，佢會用機力檢測，你會 check 到究竟我要接受幾多分鐘或者係幾多個鐘頭嘅治療。你可能 check 到係個半鐘，可能係2個鐘，甚至乎3個鐘，視乎個問題嘅嚴重性嚇。咁好啦，呢部機亦都有5級嘅頻率俾你去選嘅。即係話個光譜強啲定弱啲咧，佢有5個級別。通常一開機嗰個係最低嘅，我哋叫做佢用 P 定 L 咧？用 L。嗱，而家我撳咗，即係撳咗一下就變咗係第2級啦。L2呢個係第2級嘅光度。嗱，或者我俾佢唔閃，大家會睇得比較清楚啲嘅。嗱，呢個係第2級、第3級、第4級、第5級，會唔會見得越嚟越光㗎？你一再撳多下咧，佢又去翻第1級。嗱，呢個係第1級、第2、第3、第4、第5，又再撳第1。好啦，如果你純粹攞嚟做輔助你嘅量子針療，你用第1級就已經得噶啦。點解要閃咧？點解我哋去做嘅時候要閃頻咧？大家如果做過真正嘅針灸啦，係嘛？其實佢都會駁個電極俾你噶。即係針咗落去一陣，咁跟住咧就整個電極落去。個電極其實係啲脈衝嚟嘅，佢會調睇下你受唔受到，受到就開大啲啦咁樣樣。你會覺得佢係有種脈衝嘅電流電緊你。其實個原理係一樣，佢令到成個受體有一個脈衝嘅頻率喺入邊，令到啲針咧係更加有力量，係啦，發揮得更加好。咁但係當然啦，我哋冇燒艾嘅。如果係針灸嗰啲，通常到最尾就喺個針尾度整一紮嗰啲咁嘅艾草喺度咁燒啊咁樣樣，咁所以好大陣味嘅，亦都會好啦。咁啊，大家基本上都明白啦，即係話第一，我哋要選呢個閃頻；第二，選個時間，即係究竟你係做幾多分鐘？即係開咗個紅光之後，嗰個850嗰個光譜你都一齊開。開佢嗱，而家你乜都唔去 set 佢咧，佢一開就着晒。660又着，850又着。660咧係一個我哋眼睛睇到嘅光譜啦，850係睇唔到嘅。嗱，咁佢亦都有一個選擇俾你噶，就係當你撳第一下呢一個，而家咧佢其實係660嘅啫。嗱，再撳一下就係850啦。但係你會發覺，咦？點解好似熄咗燈咁嘅？其實佢着緊嘅，只不過光譜你睇唔到啫。咁喺咩情況之下要用呢個咧？就係夜晚可能你隔離嗰個人唔想俾啲紅光閃親佢，咁你就用一個低調啲嘅方法。佢係做緊治療嘅。OK， 好，咁再撳多下咧，就係還原翻起步嘅時候啦。而家佢係 ALL， 即係 all 就所有三個二極管全部着晒，660又着，850又着。OK， 好啦，咁嗱，記住你哋去做唔同嘅治療，你一定要用機力檢測去 check 究竟時間究竟係做20分鐘啊，30分鐘啊。我嘅經驗最多係即係最常用係40分鐘嘅，最常用係40分鐘嚇。咁當然啦，如果係一啲比較長期病患啦、重症啦，個時間就可能會再長啲啦，可能超過1個鐘、個半鐘唔定，2個鐘唔定，甚至乎有啲去到3個鐘都有，甚至乎有一啲咧可以通宵嘅，俾佢通宵做做6、7個鐘有去做嚇。想問，如果譬如你頭先講咧，
係4日嘅期限啦。咁即係話，如果我4日內我唔需要再連結，都可以同一個人再做啊？有冇意思定？你講多一次個問題。我哋用金剛連結咗之後，就有4日嘅期限啦。係。咁如果我哋同某人做治療嘅時候，我係做一次，佢有4日嘅效果，定係我唔係，佢保持連線4日。哦，咁即係話咧，我再做，譬如我第日再做嘅時候，我就唔需要再連結啦。穩陣啲，你都係 check 下佢咯。但係你會發覺，咦，幾日後佢都仲係連緊線噶噃，咁樣樣咯。咁但係當然，如果話哎呀，我個公仔有其他用途啦，你可以俾個指令去將佢斷線噶嘛。因為我哋嗰度亦都係有分享過，係可以用指令去即係去斷線嘅。係啦，呢一個用指令嚟到終止嗰個連結，就係話同人與我啦，或者嗰個受試者個名啦吓，你只要叫佢終止連結，佢就會終止嘅。呢個就當下即刻終止咗佢都得嘅，因為有陣時你屋企唔係好多個同仁噶嘛，又要幫呢個朋友整，有姨媽姑姐啊，或者加拿大嗰個大嫂啊，係咪？你可能要幫好多人做，咁所以你要知道點樣去連，點樣去斷開，係啦，呢個係重要嘅吓。咁好啦，大尖都得係嘛？用大尖得大尖咪綁多啲咯，因為我哋有一塊大尖噶嘛，咁大塊吓。咁但係呢個只係包住佢一半啦，其實已經有效噶啦。你唔需要話一定係要由頭包到腳先有效，係啦，唔需要嘅，唔需要嘅吓。咁啊，呢個箭咧，而家仲有啲，因為係而家呢啲最新款嘅，係有埋震動嘅。咁當然震動對於你平時攞嚟做下腰酸背痛就有用，但係如果攞嚟做量子針療咧，就唔需要行嗰個震動嘅頻率出嚟。嗱，而家我試下撳個震，即係嗰粒震子啊。係啦，嗱，佢有幾個頻率俾你揀嘅喺度，有3個頻率俾你揀。咁你如果你將佢敷喺條腰度咧，震下震下，你又的確係舒服啲嘅，係啦，即係佢仲有一個震動嘅功能，係啦。OK， 好，而家我熄咗佢先啦，好啦。咁可能有啲人就會問，係咯，咁一般嚟講，點解要用到連結到4日或者係以上嘅咧？嗱，好似嗱，我哋講用金剛去連結，你只係得初果都好啦，最少都有4日。我話聽，如果係我哋去連咧，可以連1年都得嘅，即係唔離線嘅1年之內一路，你連咁耐嚟做乜嘢咧？係啦，咁呢個就一陣我哋會分享一個咧，一啲叫做補身嘅即係做法咯，即係話唔係話你一定要有個身體出咗問題先至用得着呢一個量子針療啊，因為人咧其實我哋都知道一個健康嘅人啊，如果你嗰啲任督二脈係冇塞嘅，咁你可以行到一個小周天噶嘛啊，做一個小周天嚟幫你叫做增加你提升你身體嗰個新陳代謝，個代謝率會高好多嘅，係啦。嗱，如果一個健康嘅人，如果你喺你任脈或者督脈入邊冇乜堵塞嘅情況之下，基本上每一日24小時可以行到7至到8個小周天嘅，呢個係基本你行得到啦，除非你有啲大穴係塞咗嘅啫。但係如果你透過呢個公仔你梗係希望一家4口或者一家6口都即係一齊做小周天啦，係咪幾好啊？係嘛，又唔會嘥你時間，你練氣功啊，你都要。即係有段時間站樁又好，打坐都好啦，你都會用一啲時間。但係你用呢個同人，我哋有一套好簡單嘅道家嘅心法落咗去，即係教大家嘅，喺呢度都會教。咁就話你揾一個公仔，同一家當你一家4口啦，係嘛，連結晒，然後就4個人揾個即係揾個紅光包住佢，咁你可以俾佢長着咯，喺度慢慢閃。咁就成家人都好似喺度練緊小周天一樣，佢可以提升到幾多咧？一個氣功師嗱，普通人就可以7至8個小周天啦。當你唔塞咁計因為好多人都係塞咗嘅當你唔塞就係7至8個小周天。但係如果你一用佢咧，佢幫你行咧，
最低限度可以行到30至到120。120係一個咩概念咧？係一啲資深嘅氣功師先至可以用佢嘅內丹控制嗰個小周天嘅周數，但係佢已經可以幫你做到。咁就等於成日有個工具喺屋企幫你哋一家大細，或者甚至乎有老人家係嘛，都做緊呢一個小周天嘅即係功課，係啦，佢可以咁樣俾你用嚇。咁呢啲係一啲補身嘅穴咯。咁一陣都會講嘅嚇。好啦，咁呢度亦都提到，因為有一啲人學咗出邊叫做同人療法之後咧，發覺對某一啲人係得，對某一啲人咧又冇乜效果。咁我都係探索緊呢個問題。咁我揾到呢個問題，我哋要同大家去分享，點解有啲人會好，有啲人唔係，即係有啲人明顯，有啲人唔明顯嘅咧？個原因喺邊度啊？原來呢個就係同我哋身體入邊每個細胞嗰個細胞電荷係有關嘅。咁呢個喺我哋嗰個進階課程其實有分享過俾大家，係嘛？我哋有一個工具啦，一個床墊啦，有個頸圈啦，嗰個就叫做低頻脈衝嘅磁場，利用呢個磁場去提升翻你每一個細胞嘅電荷，因為我哋每個細胞入邊都係蘊含住有一個生物電荷喺入邊，而呢個生物電荷嘅高低，即係佢達唔達標咧？夠電定唔夠電咧？係足以影響咗你身體成個表現。所以對一啲老人家或者係少運動嘅人嚟講，佢嘅細胞電荷一定偏低嘅。當呢一個受治者佢細胞電荷偏低嘅時候，對唔住啦，你落針俾佢，佢嘅效益係好差嘅。所以你要幫一啲人先提升咗佢嘅細胞電荷，係嘛？如果你哋喺出邊學，你就唔會知呢個 point， 呢個 point 係好重要。咁肌力檢測就可以幫你哋 check 到，用3個手指，記唔記得？細胞電荷嘅檢測強就即係話你嘅細胞電荷係正常啦。如果係弱嘅點啊？冇人叫你去買部 PEMF 嘅床墊翻嚟，大佬幾千人係嘛？我唔會叫你嘥呢啲錢，我會叫你用一個簡單嘅指令，係嘛？呢度都寫住啦，從虛空中導入提升細胞電荷嘅頻率，並融入邊個度啊？嗰個受治者咯。如果係你嘅，你就融入自己度啦；如果係阿媽嘅，就融入阿媽度啦嚇。佢有個名噶嘛，融入去落去邊度啊？太陽輪，擺喺佢太陽輪。咁佢1分鐘之內，你就再 check 佢呢個細胞嗰個電荷，你會發覺係正常翻嘅會。用個指令幫佢做，唔使你額外去再投資呢啲咁嘅 PEMF 嘅床墊，用指令去 check 咯，係啦。咁後生嘅人好少嘅，因為後生嘅人有基本嘅運動啊嘛，行都行得多啲啦，係咪啊？我都講過喺進階班就話，點解個 PEMF 會跌，即係嗰個細胞電荷點解會跌咗落去啊？因為人嘅細胞嗰個即係嗰個微電啊，係由我哋個骨骼受到重量之後去製造出嚟嘅。咁所以一個人如果經常性係躺平嘅，行都唔行嘅，佢細胞電荷一定偏低因為你無論企喺度都好，我企咗喺度，我個大腿骨、我個盤骨其實都承受緊我上半身嘅重量，即係有壓力，有個重力壓咗落去俾佢。一有重量，嗰啲骨就會製造一啲細胞電荷出嚟啦，就供應俾我哋全身嘅細胞去用。所以唔喐嘅人，通常你都會 check 到係弱嘅，或者喐得唔夠嘅人，係啦。咁你點幫佢啊？唔通喂阿婆你跑下步先啦，係咪？阿婆你去公園行10個圈先啦，唔得噶嘛。你就唯有用呢個指令去幫佢啦，將佢嘅細胞電荷拉翻上嚟先，然後先同佢落針，個效果就會好。如果唔係，點解阿婆針極都冇反應嘅？係啦，因為佢入邊本身嘅能量唔夠。係啦，咁你用呢個方法提升翻佢嘅細胞電荷。OK， 嗱呢個 point 大家都要留意下嚇，去幫某一個人去即係落針去做嘢之前，你可以觀賞佢嘅，將自己嘅身體諗住係佢咯。阿三姨婆咁樣啊。好，咁你個指令就係阿三姨婆嘅
細胞電荷嘅檢測咯，睇下強定弱。強就冇問題啦，可以照做啦。弱嘅你就要用呢個指令啦，從虛空之中導入提升細胞電荷嘅頻率，並融入阿三姨婆個太陽輪之中，咁可以 keep 好耐嘅，即係擺喺脈輪嘅嘢係可以用好耐嘅。OK， 好。好啦，咁啊嚟到呢度咧，我哋 break 一陣先，因為都1個鐘頭啦已經。呢個係提醒我，因為點解咧？因為錄影咧，我希望係1個鐘頭一段。